Hello，各位朋友，大家好啊！Easy 今日好開心，亦都好榮幸受到一個商家嘅邀請，要我哋試一試佢哋產品。而呢一個商家嘅名稱叫做 jfoodie.ca， 係多倫多嘅網上日本超市。登入咗 jfoodie.ca 嘅網站，發現原來佢哋都代理咗好多唔同嘅產品㗎，當中係包括咗有和牛、吞拿魚、三文魚、海膽、鵝肝、魚子、松露、西班牙火腿，仲有壽司級嘅魚生，而佢哋聲稱係日本直送 Tokyo Direct， 亦都係啲高端嘅海鮮嚟嘅。喺 jfoodie.ca 購物，稅前購物滿100蚊就可以加10蚊嘅送貨費用。至於如果係購物稅前滿149蚊，亦都可以享有到一個免費送貨服務。至於送貨地區同埋送貨嘅詳細時間同埋其他嘅資料，歡迎參閱以下嘅熒光幕上顯示。喺呢度再一次多謝 jfoodie 送到咁大盒嘅產品俾我哋試啊！jfoodie 咧，佢哋係一個網上生鮮電商，亦都係受到政府嘅規管嘅。咁而每一間嘅超市或者售賣食品，甚至乎網上售賣食品嘅公司或者店鋪咧，都需要係有一個比例上嘅職員係持有 Food Handler Certificate 呢一個亦都係政府監管嘅規矩之一。唔講咁多，一齊同我開箱。打開個箱之後，發現有乾貨同埋有一包嘅，相信係冰貨嚟㗎啦。講開冰貨，呢一個亦都係 jfoodie 獨有，未必係獨有嘅一個特色，就係運送嘅方式咧，就係個 cold chain，即係叫做冷凍鏈。咁當中亦都包括一個保溫袋，同埋裏邊咧應該有 ice pack 嘅。同大家一齊分享今次 jfoodie.ca 俾咗啲乜嘢嘅產品我哋去試食啊！首先嚟嘅就係鵝肝，我見到呢個咧個 package 寫住係 Product of Canada 嘅。咁鵝肝嘅食法就好簡單，就可以煎啦。咁但係亦都溫馨提示，煎嘅時候咧就唔好話煎得太耐啦，因為佢鵝肝嘅油分出晒嚟嘅時候咧就會瀉晒冇嘢可以食噶啦。咁所以通常我哋鵝肝咧就會係兩面輕輕咁樣煎咗去，就係外脆同埋內嫩啊！冰凍嘅海鮮，斑點蝦，佢呢個仲係一個大蝦嚟嘅。咁我睇翻佢盒裝上高咧，就寫住話係一個野生捕獲，但係我又揾唔到佢係唔係一個刺身級嘅蝦，所以我都會係開咗冰之後拎嚟灼熟佢，跟住點辣椒豉油，應該會好好味嘅。以下落嚟呢一個係吞拿魚，要夾埋三文魚一齊講。咁而呢兩個嘅海鮮咧，佢都係切成粒狀，而個 package 上高咧係寫住 poke。咁呢一個係咩意思咧？poke 係一個夏威夷文嚟嘅。咁主要咧個解釋就係話將嗰啲魚生切片，又或者切粒，跟住撈一啲醬汁嚟到食嘅。咁我哋通常咧喺多倫多見到咧，都會係有個叫做 poke bowl，係咩意思咧？就話裝啲飯喺下邊，跟住咧就將一啲三文魚或者吞拿魚，又或者一齊撈咗醬汁，就擺喺飯上高作為一個主食。甚至乎，如果譬如話我唔想食飯嘅，就咁將個三文魚同埋吞拿魚粒撈咗醬汁，擺喺一個充滿夏威夷特色嘅碟上高，作為一個 appetizer， 一個前菜，又或者一個小食都可以。開冰撈醬汁就食得㗎啦。呢個我會覺得係個重點推介。望落去，我以為係個鰻魚，但係同負責人溝通之後咧，呢一個係鰻魚嘅同族啦，叫做
中文名叫做月子，而日文咧叫做 anago。咁鰻魚咧係一個淡水魚嚟嘅，而 anago咧就係喺一個鹽水，即係個鹹水海水嘅情況底下嚟到生長。咁呢一個咧就係喺日本本土出嘅，所以我真係非常之期待，我未食過㗎。咁所以會唔會做咗出嚟同鰻魚嘅質地差唔多，我都唔知道。但係我會點煮咧？我相信我會開咗冰之後沖洗咗佢，跟住揾啲醬汁搽咗佢，跟住擺落個 air fryer。到底個滋味係點？個味道係如何咧？希望有機會再同大家分享啊！蛋盒裝住嘅都係雞蛋。我睇翻佢網上形容呢一個係 colourful eggs，但係我而家望落去係有唔同嘅顏色，但係 colourful 又好似稱唔上。咁根據負責人講，同埋根據翻佢網上所講咧，就係話呢一啲蛋係嚟自 local farm 本地嘅農場，咁亦都係有唔同嘅品種雞所生出嚟嘅咧。呢個我估計嘅啫，咁所以就有唔同嘅顏色，有幾特別。有機會如果你食咗之後，再同大家分享。另外一個急凍產品名字叫做 Amasake， 係用米曲嚟到釀造嘅。漢字叫做日本金酒，係一個低酒精成分，甚至乎係冇酒精成分嘅金酒，對於身體係非常之有益，包括咗有養顏、通便、瘦身同埋改善腸道。除咗一啲嘅急凍產品之外，仲有啲乾貨俾我哋試食，包括咗有呢個叫做麻薯批餅，係抹茶口味，仲有係 wasabi 豆，亦都係一個小食嚟嘅。呢一個係芝麻高菜醃製嘅菜，咁相信我嚟煮麵或者煮米粉可以擺上高撈嚟食都非常之好。仲有呢一個叫做黃金紅冰糖，係台灣嘅產品。呢一個咧，我唔知道係唔係我朋友所講嗰一樣嘢嚟嘅。喺多倫多有一間餐廳，佢哋煮嘅餸咧係相當之好食，係煮台灣嘢。佢話俾我聽點解會煮得咁好食，係因為用咗一個好靚、好優質嘅台灣冰糖。唔知會唔會係呢一個咧？再一次多謝 jfoodie.ca 今次送咗啲產品俾我哋試。當我哋試完之後，就會將我哋嘅感受同埋詳細嘅資料擺喺我哋嘅 community post 裏邊同大家分享嘅。喺呢條短片開始嘅時候，都同大家講咗 jfoodie.ca 係多倫多嘅日本網上超市，大部分嘅產品都係聲稱日本直送。唔知大家對呢一方面嘅產品會唔會有興趣呢？如果有興趣的話，請你哋喺我哋呢條短片上高留言，因為我聽負責人講有大量嘅日本小食、零食，又或者日本急凍嘅海鮮都可以喺網上揾得到。而如果可以的話，我哋都希望透過我哋頻道繼續同大家去發放介紹嘅。咁希望大家鍾意我哋今日嘅分享。如果喜歡我哋呢條短片的話，希望你可以俾你嘅朋友見得到，就可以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 同埋撳埋隔離嘅鐘仔。當然你哋嘅 like 同埋分享，仲有 comment，梗係唔少得啦。希望你繼續去俾多啲 like，我哋繼續支持Easy，可以支持我哋有推動力，同大家繼續發掘多啲嘅新題材，一齊去分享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